今日咧就係2025年嘅5月20號星期二嘅，我哋洛杉磯時間呢就係上午嘅9點半鐘。咁如果講北京時間呢，而家係應該係凌晨嘅12點鐘，12點半鐘。咁我呢就係16號嗰日星期五呢，就係喺廣州飛去香港，又係喺香港呢就係飛到洛杉磯呢邊嘅。咁唔知唔覺呢，就已經係有4日時間啦。咁翻嚟之後呢，我呢就休息幾日啦。咁嗰個時間差嚟講呢，就即係冇好明顯咯。咁反正呢幾日呢，我都係休息得都相對嚟講係比較好啲嘅。咁洛杉磯呢邊呢，就係天氣比較涼啲，比廣州市呢，就係氣溫稍微低少少咯，所以你見到我呢都要着2件衫嘅。咁喺廣州呢，就一般呢就係短袖衫都得噶啦。咁廣州嗰邊呢好多雨啦，翻嚟呢度呢就冇咩雨。咁樣洛杉磯呢邊就係早晚好涼爽，反正呢幾日呢都係要着多件外套嘅。咁呢邊嘅天氣呢就係比較舒服啲，就係我哋嘅國內嘅昆明嘅天氣四季如春差唔多噶啦。咁都唔熱，非常之涼爽啦。又係翻嚟呢，就喺國內呢，喺廣州市呢，亦逗留咗成，即係計個日子嚟講呢，都係有成九個月啦。中途翻嚟一次洛杉磯，咁樣最後呢次呢，我都逗留咗有5個月嘅。咁我老媽子，我翻去嘅時候呢，我老媽子喺醫院啦，咁樣。4月25號呢一日呢，我好記得好清楚，就係上晝嘅11點16分，就係出咗院門咯。咁樣，所以呢，就係呢件事情嚟講呢，即係覺得呢，就非常之遺憾咯。咁我亦非常之想念我媽咪嘅。咁翻嚟之後呢，我都會想我媽子咯，咁樣又睇佢錄像咯，咁樣但係接受咗呢啲咁嘅事情啦，所以呢，又覺得人生呢都係咁樣咩嘢啦，總係有生離死別嘅一日。所以呢係冇辦法預料得到嘅。咁今次翻嚟，我入海關嘅時候呢都比較順利。原先我都有嗰啲回美證嘅收據，但我都冇攞出嚟。咁就係約莫簡單，就係講我翻去國內呢係翻去110幾日嘅，咁樣照顧我老媽子，即係簡單咁樣，就前後唔使話1分鐘啦，咁樣好順利咁通過關咯，就嚟即係入咗關咯。咁一般海關嗰邊呢，就呢段時間都查得都係比較嚴格啲。咁好在呢，我呢就係冇咩。即係冇咩話有不良嘅記錄，咁喺美國呢10幾年嚟講呢，就係比較冇留下啲嗰啲唔好嘅嗰啲咁嘅記錄啦，所以呢，即係我自己都好有信心咁翻嚟。咁如果你係以往嚟講呢，如果你係有啲唔好嘅記錄嚟講呢，就係即係肯定係好麻煩嘅事情。
返嚟之後，點講呢？都係有啲掛住國內啲親人嘅我爸爸啦咁樣。咁因為我爸爸咧就係年紀亦係唔細嘅，都85歲噶啦。所以但係我又想多陪一陪，但係因為畢竟我返嘅時間太長，喺國內逗留太長，咁樣咧咁都係冇辦法嘅事情，都要返嚟洛杉磯一段時間。咁亦希望咧，我爸爸咧就係身體健康啦，咁樣咁佢又係私家醫院啦，咁檢查個身體各方面都冇咩問題，就係有高血壓同埋嗰個糖尿病，咁係呢兩樣嘢。咁其實咧就係要注意下身體，呢樣嘢冇辦法，就係一定係喺呢方面咧多加注意啊。一個高血壓仲有呢個糖尿病呢啲咁嘅呢啲嘢咧，就係肯定係要多啲留意一下咯，咁樣。咁返到呢邊呢幾日，我要慢慢適應返咯，因為呢2023年返到國內咧，呢2年間咧，我都係有成一半時間都喺國內嘅，即係返去比較多。咁國內嗰邊咧，相對嚟講咧，又係比洛杉磯呢邊咧，就係話熱鬧啲啦，即係唔同嘅地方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比較人少啲咁加之然咧，自己喺我哋國內咧曾經生活咗有40幾年啦，咁好多熟悉嘅嘢。呢個陌生嘅地方咧，洛杉磯咧亦唔陌生，都有10幾年喺度，都係唔多唔少嘅，又係適應咗呢邊，即係可以講話兩邊都係各有優缺點啦。咁我覺得咧都係心喺邊度咧，個家就喺邊度咯。我又唔會拒絕呢啲陌生嘅地方對我嚟講就人生就係咁樣。有時你熟悉嘅地方，你又會產生一種好留戀嘅嗰種感情喺度嘅。其實關鍵咧就係思念親人呢下嘢，係呢方面嘅嘢嘅啫。其實邊度生活你適應咗都係冇問題嘅。咁睇下外邊嘅世界喺唔同嘅一個環境下生活咧，咁我認為都係唔錯嘅，即係能夠體驗人生就係一個過程。喺呢個世界上點樣生活，多一種體驗，體驗一種生活個價值。所以每個人選擇嘅路咧各不同，但係都有追求一種屬於自己嘅生活咯。所以今日呢2日咧，我一直喺休息。咁今日禮拜2啦，
咁所以呢個早上我就喺呢度咧就講返2句啦，咁亦係報個平安，係個平安啊。咁嗰搭飛機啊，就10幾個鐘頭㗎。咁啊，我坐嗰架飛機都唔係好滿，即係坐唔滿人咯。咁喺國內個機票返嚟洛杉磯就會比較平啲。咁喺洛杉磯飛去廣州咧，嗰啲價錢咧可能會貴少少咯。咁而好似將近暑假啦，下個月就係6月份啦，啲暑假之類啲，咁機票方面咧就返去就會貴少少。一句話啦，咁樣都係希望國內嘅親人朋友都係身體健康啊，工作順利啦，學業進步啦。咁我哋喺呢邊咧，亦係好好照顧自己嘅，一切咧都會好嘅。即係人生就係咁樣，即係你潛意識之中咧多啲想象美好嘅嘢，即係多啲熱愛生活，感受生活，愛呢種生活，咁你自不然咧，你就會對呢個世界咧充滿咗一種感恩，充滿一種激情啦。咁無論喺咩環境下，你都係對生活都有一種熱愛咯。所以呢樣嘢係好關鍵嘅一樣嘢。首先就係對呢個世界一種咧激情，活喺當下。我哋嚟環區咧，就有半個鐘頭嘅高速，即係要去環區啊。咁我哋要揸車咧，都要成半個鐘頭。嗰度咧好多茶，好多中餐館飲茶之類啲嘢。咁我哋呢邊咧就係墨西哥區，呢邊又好安靜，不過有車又好方便。咁美國而家啲油價都唔平㗎，都4蚊幾啊！嗰啲物價就係咁。好啦，咁樣咧就係先頭想講嘅嘢咧，就係咁多先。